Hello，呢度係心態越好，暴富越早嘅阿師，今日繼續更新飛賣嘅。哎呀，跌咗我二十磅，哇！唔好講啦，而家係鬼牌啊，起手3隻鬼牌跳會，拖緊發財。上家呢隻佢有吸引力，忍住冇碰先。早知碰咗佢可以吊鬼。如果發財白板幫風格一砍嘅話，就衝地好成功啦。卡窿嚟咗都得。呢鋪係下家裝400筆白板加埋2索，就做咗4隻嘅，每位12分。繼續第二鋪，係啊，今日係多鬼合集啊！但係點解呢鋪起手冇鬼追求嘅？我請問你啊，困啦，都冇鬼，魔鬼打鬼啦，唔冇鬼啦，衰到死嘅啫。拆錯卡窿，放降俾對家，輸3分。鬼牌到，咁依家叫7到9同西風。哦，連續2隻都係鬼牌，咁就自摸啦。呢鋪又係下家莊，400筆加6索，冇6索，一共係中咗3隻馬。第3鋪，鬼牌係7索啊，又冇嘅，又係要求嘅。好，唔好唔跟，唔好唔跟。好正嘅，俾佢哋跟到，輸3分摸卡窿。唔好唔跟。摸到鬼牌啦，喺度諗住夾死鬼。攞命啊！唔係3索都要跟啊嘛。呢個就冇跟啦。退咗佢啦，炸糊都有得你賠9加，冇問題。生性啦。大放鬆。唔夾死啦！依家揀住嚟拆啦。其實跟地下打完8筒我都後悔啦。我覺得我摸到6、9筒。果然係我辜負咗你啲啲，堅持啦，繼續叫2、5、7筒嘅。嚟，攞命乘2啊！大家講咗5筒，打2。好彩我都摸到2筒。好啦，呢鋪係我嘅，都唔係夾死鬼，摸到埋仲都得，都係睇碌洞。400筆白板啊！鬼牌咩啊？我唔知啊，係7索啊。又係下家莊啊！加埋鬼牌中3隻。第4鋪前面唔記得咁開始啊！摸多一對翻嚟，起手有隻鬼牌，右邊嗰5隻唔想講，嚟多隻添，好想打鬼跟莊。後邊嗰隻。點解人哋咁難聽啊？再下邊嗰隻。再下。肯定係絕張乜嘢？絕張紅中。係。好嘢，肯定有絕張嘢。絕嗰隻。張手。空。冇絕張嘢。我入絕。等我見到我先啦，紅是天涯淪落人啊！叫兩邊，其中一邊硬係會俾人降咗嘅。俾啦，俾隻你喎。大方。控過，我又俾你控過。哦，西控過。哎呀，我就知道。同上家交換完係嘛？即刻有得補降，攞翻3分先。
啲牌仲係唔知咩嚟嘅。點解？衰，衝一波。我準備打。好，跟住上家打完之後，叫隻卡窿5索。叫死一隻，開心。7索。要。冇啦，冇啦。喂，我未收飛，我冇掃到啊！算啦。都見到。錯啊！切！真係攞命。作為小個對手。睇錯咗。Can you? Can you? 3個。唔係你啊 B，下次先。哇！好嘢，大放鬆。鬼牌嚟㗎，鬼牌嚟㗎。死啦！打錯，認真。你咁大聲咩？啱。好啊！牌多啲絕張嘢。真係打。牌回頭你唔扭。扭啊！再留發癲嘅。再一次摸鬼字魔，唔會又係下家莊啊嘛？我係乜嘢？3七西法，3七西法，鬼牌咩啊？係對家莊啊，中3隻，穩定嘅。最後一鋪，對家終於打翻個靚色啦，起晒2隻鬼牌。其實除咗鬼牌之外都唔係好靚嘅啫喎。這個牌看得我沒有啊。冇得跟，好多卡窿，有意2選1啊。今次醒目咗，打8索，我唔信你哋跟咯。有得咁樣㗎，早講啦。早講。幾多錢？係冇啊嘛。冇，有得跟。嚟。一碰一叫。還要啊！咁早啦嗱。未崩法。乜唔忍下得咁早開始喺度拆番子？贏太多啦，暈陀陀啦。黐線啊，冇碰啊！對家真係贏到暈陀陀啊！咁依家叫兩個卡窿同2、5索。我錯啦。你知就得啦。知啊。講到遠係點嚟？唔係叫兩頭總會俾人碰另外一頭。2索啊！真係3家一齊玩死我啦！應該唔係我嘅。要啦，死啦！咩啊？真係玩死我啊！同啦。咁就玩大佢啦。好，講翻嚟叫對碰。尾牌梗係好牌，雖然依家已經自摸啦，但係遊下佢先。係咯，你點解唔搶啊？搶你嘅。底褲。搶唔到嘅喎。好講，打4隻嚇。太大膽，超大膽啊！放5糖。你啊，4、5、6咁啊？屌啊！我想要乜嘢要點咧4、5、6咁啊？ 4、5。佢碰5索，唔通碰6同中啊嘛？跟住冇。又多幾輪啦，4到9同東風都可以食。通佢。我連我都過嚟咁快。睇唔得佢屌你就好似。咁你會打乜嘢咧？咩嚟㗎？唔要啊！呢個咩嚟㗎？我錯啦。你。唔怪之得冇得碰啦。好啦，就快冇馬啦，唔玩啦。哇！尾牌4同降鬼牌。應該係咁嘅。唔係咁，我就知道。哦。哇！唔係我啱啱冇去東。唔係我知道啊，我唔夠打出去。對家莊3七西發，加埋鬼牌雀，第一排中咗3個，第二排中咗1個，咁係冇位食分嘅。點讚關注，馬上報府。